由細到大我都好鍾意幫人㗎，而且拉琴係我嘅興趣，所以間唔中都會去公園度練下㗎。你拉得好好聽啊！其實我想學好耐噶啦，但屋企冇錢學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啊？好啦，多謝晒。所以就係咁，我就識咗呢位朋友啦。嗰陣諗下，突然記得下個禮拜有個義工活動喎，所以就叫埋佢同埋另外一位朋友一齊去啦。咩嚟㗎？見到佢哋唔識，我哋梗係第一時間衝埋過去教佢哋啦。唉，好攰啊！做義工係咁噶啦，幫到人啊嘛。得閒。不如睇翻啲相啦。其實幫到人真係好開心噶，你 ready 好未啊？